大家好，又係 Master 關玄學世界嘅時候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個 topic，我之前好似講過嘅，不過有弟子又問，咁所以變咗我都講下啦。師爺就話：喂，師傅，聽講咧每年咧啲女都有啲方位嘅喎，係咪每年一樣嘅咧？同埋話係咪催財啊、催姻緣啊、催咩都唔一樣嘅咧？我想講催財同催姻緣其實都係嗰個方位嘅理論上，因為點解咧？姻緣有好多派嘅，姻緣有分，有啲人就會將自己我哋叫當生嘅桃花位做姻緣方向，係有啲用嘅。但係其實姻緣睇好唔好嘅時間咧，中國人有句説話叫人逢喜事精神爽，意思係咩？就係你好嘅時間咧，樣樣嘢都順利嘅，包括姻緣。咁所以咧，正式嚟講喺八字上面咧，係行喜用神嘅時間咧，先至會利姻緣嘅。咁唔行，你行一啲唔好嘅運，即係行桃花星咧，都代表啲唔好嘅事。例如咩咧？就係有啲人結咗婚之後咧，頭碰著黑，又或者嗰個時間其實係本身嘅黑仔咧，即係貧賤夫妻通常就百事哀嘅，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唔係好利姻緣嘅。所以通常咧，有啲人問我嗰個時間適唔適宜結婚咧，我就會睇嗰件事就係第一，佢嗰排最少嗰年啦，或者嗰幾年啦，係咪行緊好運啦？咁當然啦，即係男女都有當婚嘅時間嘅。咁你話唔係喎，佢20至40歲之間都行衰運，有啲係20歲至50歲之間都行衰運，大器晚成，唔通50歲先考慮結婚？要睇狀況啦，佢命中有冇夫妻星同埋有冇行喜用神之餘，佢個夫妻宮同埋個夫妻星係吉定係凶。咁如果係好嘅，即係代表呢個老婆佢行緊衰運都可能同佢捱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假設調翻轉咁講，佢人又衰，即係運又衰啦，跟住個夫妻又衰咧，咁件事就越嚟越難搞。結婚10之8九都會離婚。你知啦，揾嘅啲人就揾我，依家好啲嘅。以前有啲人問我擇結婚嘅時間咧，就問通常答佢問，即係師傅，我想問咧，我同我老公夾唔夾啊？我想問，好似應該講過啦，唔夾你係咪即刻結啊？我都問佢，通常佢就褪嘅啦，就咁又唔係嘅。咁即係如果你唔夾，咁我都有心理準備嘛。我話咁呢個心理準備又唔係幾好喎。突然間我同你講咗，你同你老公或者我同你老婆唔係好夾，你心裏邊有呢條刺喺度噶嘛？呢條刺第二個講又或者我中咗落去，好似唔係幾公道，唔係幾好嘅。咁啊，所以變咗就係試過有個客就話，為咗防止自我預言實現啊，所以咧都係唔睇啦，費事睇咗要認住。通常依家咧開始算姻緣嘅時間，我都唔特別講緊嘅佢係好定唔好嘅人，除非唔係我啱啱識咗個男仔問我啱唔啱，我會講到結婚啦，唔好玩啦。通常我都唔會特別講特別差啦。不過今日都主要唔係講姻緣，係主要講出行方向。前至有個故事啊，睇下話説㗎咩成先生咧嘅，我自傳裏邊就講佢都好多謝啊咩伯咧，係啊啲咩伯咩成先生，你自己諗啦。曾經都喺佢就嚟落難嘅時間認識佢嘅。咁當時唔好認真啦，咁後來落難咗之後咧，佢就指咗佢去美國發展啊。佢發展之後咧，就發覺真係起死回生喎。咁所以問我一啲咁嘅嘢係咪得嘅咧？咁我就話佢問有冇數計。第一件事，我話俾你聽，有數計又得，冇數計又得。原因係咩？就係例如你要火嘅，南方係屬火啦，係咪往南方走就百利而無一害咧？咁話説今年南方有5黃星到喎，咁即係南方有災啦。當然啦，唔係全世界南邊用世界用地球逐一軸心就畫咗之後，南邊一定有災啦。咁或者用中國啦，都要睇地方嘅。咁但係係咪你去任何一個南邊嘅地方又啱咧？又或者話做啲屬火行業？而家做屬火行業好多噶嘛，做 IT 又係屬火，做電腦又係屬火，做煉鋼嘅又係屬火，做提煉嘢嘅又係屬火，做燒烤又話屬火，做鑽石嗰啲我聽講都有都係屬火。咁咪做咩屬火都啱，唔係嘅喎。即係你做開鑽石，我唔覺得你可以做 IT 啊。當然啦，依家都有啲天才話俾我聽，唔係啊，依家我識嘅人突然間走去做 AI 都好似撈得幾唔錯，但係撈得幾唔錯嗰個係真係 AI 啊？呢個係 AI 嘅雞棚嘅啫，唔知啊。OK，即係咁講啦。咁所以變咗要分嘅。咁點知咧？咁我就話其實咧喺任何嘅術數，尤其我講下捉機好緊要嘅，即係例如喺咩方向或者做咩行業，有陣時術數會俾咗個數你，金木水火土。就算你話陽金陰金、陽火陰火，都有好多個可能㗎。咁所以變咗有啲係靠 get 嘅，即係靠突然間信息、突然間通靈、突然間直覺。有啲師傅嘅開口中嘅能力係高啲嘅，有啲師傅嘅開口中嘅能力又低啲嘅。佢行運嘅時間開口中嘅機會會高啲啦。咁但係行衰運嘅時間開口就及着你嘅機會又高啲啦。咁所以變咗真係好睇狀況、好睇情況、好睇個人啊。有冇一啲數可以計？有嘅。有冇啲方向啱嘅咧？就都有。又講第二件事啦，就係咪每年都去嗰個方向就啱嘅咧？又唔係嘅喎，因為你自己每年有一個運嘅走向嘅，咁加上嗰個方位係咪當旺咧，又關事嘅。上元運
運嘅當旺嘅方向，下元運當旺嘅方向，當旺嘅行業都唔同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亦都睇下你自己本身嘅質地啦，咁你讀過嘅嘢啦，你嘅經驗喺邊啦，咁加上個地運走向啦，加埋好多嘢先至可以指呢個方向嘅。即係話我又自己又冇幫人指呢個方向嘅，有嘅，有冇人做咗某啲嘢之後會順利啲嘅有，但係係咪揾咗我一定冇死咧？就唔係。就算你話咩白，我相信咧都有佢唔準嘅時間咧。就算你而家好出名嘅走咗個白龍王，都唔係每一個得啦，係咪？出名嘅例如影帝朝偉哥啦，係咪？咁佢係啊，因為佢嗰陣時避咗啲跳樓器嘅災啦，咁唔同嘅人其實都有唔同嘅狀況，都唔同嘅能力去睇一啲嘢。咁我覺得有啲嘢係可以學，有啲可以修煉。咁但係亦都唔同人嘅感應啦。咁可能個客嚟到佢嘅感應唔同，亦都會唔一樣。咁所以係咪同一個師傅指每一年俾你嘅嘢一定啱咧？又唔一定。不過如果你同佢夾嘅，佢中嘅機會會高啲。同埋就係如果佢係好嘅咧，佢應該都每年有個計算，唔同時間、唔同年份走嘅方向會唔一樣。即係成日都講嚟日本啊、台灣啊，或者唔知邊度啊，又今年都好地方話有大災難嘅，係咪？所以其實都真係睇究竟成個計算成個狀況係點咯。又再問啦，佢咪咁問我就話：喂，頭先講啦，提升財運啊，提升貴人運啊，感情運走嘅方向有冇唔同咧？有啲會有唔同，但係唔同嘅嘢未必好多。即係你旺嘅時間咧，你去到嗰邊即係唔會無啦啦去到自己旺噶嘛，你梗係有貴人助你。就算你話我要吹感情，都有啲人幫你做牽線係嘛，令到你食件事成。所以嗰件事就係都係揾咗一啲助力出現嘅，對你特別有利嘅環境。咁所以變咗天時地利人和，咁佢令到你喺一個好啲嘅方向，或者嗰個生意容易做啲，或者生意當頭起，政府或者其他嘅資源 support，即係天地人啦。咁個地理環境嗰個地方又當旺嘅，咁你咪容易有機會喺度發跡咯。咁所以有好多嘅計算。即你眼見自己一個方向，其實嗰件事係有好多因素，個師傅旺唔旺啦，個師傅對你條命清唔清楚啦，個師傅自己通靈或者直覺力強唔強啦，個師傅嘅計算嘅功力強唔強啦，你同佢夾唔夾啦，你自己本身嘅背景能力全部都關事。咁所以變咗有冇啲特定嘅方向去講？咁有啲人係指某啲人，唔係所有人啦，會比較好啲。咁所以變咗睇下你同自己嘅師傅點樣夾啦。有冇啲方向會每年唔同有嘅，甚至乎面相都會有嘅，即係你個面相會浮現啲東南西北嘅氣質特別唔同。不過有機會喺個面相再同大家講嘅。咁啊，今日講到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嘅 topic。拜拜。